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思俊。咁今次咧就要介紹呢個2合1嘅平衡儀加呢個桌面裝飾嘅。咁一套咧就有2個用法。咁而家呢個最終版本咧就係學足嘅星河色嚟嘅，底部咧亦都做咗呢個放射紋嘅效果。咁有2個版本，第一個版本就係個底冇嘢啦，第二個咧就係加咗磁石。足足有11粒磁石咧，就相當足夠磁力喺雪櫃或者其他有貼皮嘅地方就唔會甩落嚟㗎啦。咁而家我哋就介紹下呢個點玩先。咁每一套收到嘅時候咧，仲會有2包附件嘅。咁有一粒用 PLACF 做嘅軸心啦，咁另一粒就係今次呢個平衡儀需要嘅軸心，咁啊都係用相同材質去做嘅。咁成粒都係實心，咁屈咧都屈唔斷㗎啦。嗰度咧之前隻手指都淤埋。呢一個咧就我哋就咁直接裝上去就得㗎啦。咁裝咗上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將隻陀螺插落去啦。咁咧首要第一個可以玩嘅嘢咧，就係就咁揸住喺手，咁樣轉下轉下。咁咧都用咗2個 R188嘅軸承咧，咁都相當順滑嘅。咁然後另一個咧，呢個平面裝飾咧就係可以咁樣擺喺台面度咁樣轉啦。咁呢個最終版本咧，呢個底部咧都係做咗放射紋嘅效果。咁而呢個左嘅用咧，就係有2個3角形嘅。咁我哋第一個咧就可以打橫，去咁樣轉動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垂直放上，好似頭先咁樣轉都得嘅。咁我有2個左咧，咁我哋第一個就可以將呢個放上去啦，擺喺台面做裝飾轉嘅時候，另一個都可以喺手上面玩嘅。咁咧，我有嘅顏色咧都唔淨止呢度眼前見到2隻嘅，咁我都買咗超過100卷嘅3D 材料，咁啊好多顏色都可以任大家選擇，全部都唔使加錢㗎啦。只要落單嗰陣時同我講定咗，咁我哋確認好晒所有訂單款式咧，就會依照住你想要嘅顏色去生產㗎啦。